啊，琴日咧就啱啱交咗個保險費，就5000幾蚊啦。咁冇錯啦，就係已經滿咗1年時間。咁啊，想講少少心得啊，俾一啲 P 牌啊或者準備買車嘅朋友仔啦。咁啊，純粹分享下嘅啫。咁因為安全理由咧，咁之後嘅都會係個聲音都會係後製嘅。上年2024年3月頭就啱啱攞咗牌，咁啊即刻去睇車啦。咁當時咧就乜都唔識嘅，咁就揀咗一啲係康達啊或者係 Toyota 嗰類嘅日本車啦。咁當時咧就 Hybrid 都比較多嘅。咁如果係以細7嘅車為例咧，嗰陣就睇中價 Sienna，咁就差唔多要28萬幾嘅，咁就少少 over 咗個 budget。咁啊，當時就電車嗰方面咧嘅知識咧就近乎零嘅，咁我唔知咩叫買 quota 啊，又點樣一換一啊嗰啲啊，完全唔識嘅。咁直至有一次咧，就喺一個展銷啊，喺將軍澳嗰邊嘅，咁就啲 sales 咧就講解得好清楚，就係比亞迪啦。咁就然後我就搜集好多資料啦，咁包括咧就係話睇翻你自己嗰個住緊嗰個位置有乜叉電啊，咁同埋牌費啦、保費啦、停車場費用啦，咁呢幾樣嘢係必須嘅，咁都全部 check 過晒啦。咁最後咧就決定係買電車嘅。咁好多人覺得話我第一次買車咧，可能平平地買架3萬零蚊嘅車咧，即係就嚟劏嗰啲車啊。咁啊，操1年之後就劏咗佢，唔要算數，再換過架新車。咁呢樣嘢，我覺得就唔係咁啱我，因為如果你重複性再去搞咧，即係譬如話你架車劏咗之後，再去買架新電車咧，咁你好多時間上要付出好多嘢咯，就避免太麻煩。咁所以我都係選擇咗電車嘅。咁呢度咧想講一講，如果你本身係住緊公屋或者居屋，或者第三樣嘢係你持有居屋物業嘅業主啦嚇，咁其實咧就領展嗰度咧係會有少少優惠嘅，咁啊之後會講一講嘅。咁啊先講牌費啦，咁啊電車到現時為止咧，咁個車個牌費啱俾咗咧就1100幾嘅，咁啊嚟緊就草擬緊就話可能會加個牌費啦，就跟翻個電池嗰個容量，好似話去到最低消費都要3000幾蚊嘅嚇。咁但係都未 confirm 嘅。咁第二樣嘢就係保險啦，保險嗰度啱啱交咗就5000幾蚊。咁因為我係雪藏牌嚟嘅，咁所以其實上年咧我交緊個保費咧係要成2萬蚊嘅。咁所以真係個牌就越早考越好嘅。咁啊，關於停車場嗰度啦，咁如果係領展嘅話咧，就每個場都唔同啦。咁我而家嗰個場咧就係3500蚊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加咗嗰個隨意泊，咁呢樣嘢好有用嘅。隨意泊咧，咁一個月咧就係1000蚊，咁就領展旗下都有超過100個地點咧，咁就可以泊嘅。個時間咧就係好似朝8晚12。咁啊，第四樣嘢就隧道費，咁我自己咧到現時為止咧都仲未去過香港區嘅。咁我由將軍澳去到屯門元朗啦，或者打到入粉嶺都去過，但係香港就暫時未有。咁就泊車嗰方面啦，泊車咧就因為有隨意泊啦，咁所以泊車個費用咧其實一個月拉勻咧我自己都唔過500蚊。咁第6就電費啦，電費嗰度咧就其實佢嗰個 Cornerstone 咧，咁佢本身有啲 package 好似600幾蚊一個月嘅，咁但係比亞迪好似係某一啲地區啦嚇，咁佢係仲有幾個 percent 嘅電費，即係平啲嘅。咁平均，但係我冇參與，因為平均我其實都唔過600蚊，我係500蚊個月度嘅啫。咁我每日都會揸下啲短程啦，即係揸去觀塘嗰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個電費就比較少啦。咁而家你話免費充電就應該冇乜㗎啦，好多商場都已經好多停車場其實都已經係 cut 晒㗎啦。咁啊，抄牌嗰方面咧，就除咗我初攞車第一個月乜都唔識嘅時候抄咗一張之後咧，咁啊到現時為止1年咧我都未抄過牌嘅。
咁剩低嘅就係一啲清潔嘅費用啦，即係清潔用品啊，或者你自己打下蠟啊咁平均一個月都係300蚊到嘅啫，因為我個車都係我自己洗翻嘅。咁拉勻計一個月頭就需要7000蚊有找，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啊。好啦，咁講完價錢之後呢，就講少少買車心得啦。咁我覺得有3樣嘢要注意翻嘅。咁第一樣嘢呢，就係話，如果嗰個車呢，天窗天幕好啦，咁最重要係要有個遮光簾咯。咁如果冇遮光簾呢，譬如而家夏天啦，咁你曬落嚟40度，尤其是你正午12點呢，咁都真係幾金下嘅。咁 even 可能你話我加過嗰啲咁嘅玻璃膠紙黐住佢，或者咩天窗冰甲咁，但係覺得我都唔係咁啱我，即係窗簾嗰個實用性係好重要咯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車轆個尺寸咧，我覺得就盡量大少少啦。咁我揸咗1年咧，好幸運啦，暫時未有任何嘅碰撞。咁但係咧入停車場咧，少不免會有時會個尾轆啊，左邊後邊嗰尾轆咧試過碌上個石壆度咧，都試過3-4次。咁同埋會揩到啲雪糕筒啦。咁個轆大啲咧，我覺得對嗰個車嗰個傷害就會細啲咯。咁我記得之前睇過有一架叫 Funky Cat 咧，咁佢有啲版本係個轆可以大1寸嘅。咁我覺得如果有得揀嘅話，就即係大得1寸得1寸咯。咁最後咧就係個車尾箱。車尾箱咧現時大部分 SUV 我見好多都接咗張尾凳之後咧，都唔可以完全瞓得平嘅，即係都會有少少斜嘅。咁我見到嚟緊有一架叫做Kia EV5啊，咁就價錢出咗嘅，好似26萬幾。咁但係未有車媒好詳細咁講解嘅，即係我講緊香港啊嚇。咁我覺得如果你嗰個尾凳完全躺平接得埋嘅話咧，個實用性咧就會高好多咯。即係呢架值得去睇一睇嘅。咁最後咧，近排國產車咧入門級嗰啲10零萬車咧都越嚟越多，咁啊真係好平嘅。咁試車之餘咧，其實你都要睇翻佢嗰個代理啊，或者係嗰個維修服務啊，即係售後服務嗰度咧，咁係 O 唔 OK 咯？即係譬如佢維修嘅地址會唔會係你自己屋企好遠嘅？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啦。咁我自己覺得新人買車咧就，如果你揀嗰個款咧係一街都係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唔會差對邊嘅。起碼大路啲嘅車咧，零件會比較容易揾到咯。